大家好啊，我係 Amy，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個比較精神層面上嘅話題，就係人咧喺呢個世上生活，其實就係好似發緊場夢咁，最尾要翻屋企嘅路就係我哋揀翻天堂定係翻地獄。所以咧，唔知大家有冇諗過，未來唔係淨係我哋喺呢一個世界生存嘅，仲呼吸緊嘅每一口氣，係我哋活着就係憑着我哋一呼一吸。但係大家唔好忘記，我哋靈魂離開咗肉身之後嗰一剎那，嗰一刻就係決定我哋上天堂同地獄嘅另一個旅程，係另一個階段。撇除唔同嘅宗教嘅説法啦，可能有啲無神論，或者只係相信瞓覺，或者相信自己嘅人，即係以一個好平實、好貼地嘅方式同大家分享，所謂嘅人係生老病死，每一個人都要經歷嘅。有生我哋就會有死亡，但係死亡係唔可怕，係最可怕嘅係我哋知唔知道自己翻屋企嘅係翻去上天啦、天堂，定係走去地獄？因為每一個人，我相信心底裏面每一個人都好希望翻去天家嘅，可以同創造主係創世主係同一個層次。因為其實我哋人而家活著喺呢個地球，有分等級啊、階級啊、咩工作咩地位啊、職業啊，呢個只係眼前呢一個世界，呢個係純粹物質唯物主義嘅地球。因為我哋呢個地球係有形有象噶嘛，但係其實我哋要跳出呢個框框去諗嘅，其實我哋只係喺一個微塵，喺呢個世界，喺呢個宇宙裡面嘅一個微塵，係微不足道。就好似我哋喺啱經歷咗華加莎嘅吹襲啦，好幸運，叫好感恩嘅係香港冇被吹得好犀利。雖然係樹木有破損有倒冧，亦都海洋公園裡面嗰個富麗敦酒店係好似海嘯般嘅海水入咗去。因為佢個地理位置同埋佢嗰個吹正佢嗰範，咁冇辦法啦，避唔到呢啲嘢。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少少嘅序幕，因為嚟緊未來嘅日子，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好多玄學師傅講，哇，九運啊，改朝換代啊，又話咩革新啊、打仗啊、刀兵劫啊，諸如此類，亦都有話疫情會大爆發，呢啲全部都會發生嘅，將會但係時間點咧，就大家我哋準備拭目以待。但係喺呢啲事件發生之前，大家有冇試想過，當我哋未有見到疫情第一次喺發生武肺 COVID-19 呢件事之前，我哋大家嘅生活好似如常，好似流水作業咁，日復日，日復日，大家只係滿腦子淨係諗住點樣賺多啲錢，點樣去享樂，點樣去買自己喜歡嘅名牌啊、車啊、手錶啊，諸如此類，點樣去追求物質帶俾我哋嘅歡樂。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會有 COVID-19？
點解我哋呢幾年會發生啲咁係啊一連串接二連三，好似密食當三番嘅你諗唔到，喂！我哋竟然會有係啦，即係自從19年之後，喺19年社會運動啦，係啦，政府派人打市民，黑社會收咗錢打市民，係啊，咁雖然認唔認都冇問題啦，咁呢件事係邊個始作俑者咧？係大家心裏有數啦，係啊，咁之後又移民潮，其實移民潮一直都有，係因為有好多人都睇到好淡，因為呢件事之後，冇你話咩紅白藍啊，紅變黑啊，係啊，藍變黃啊，係啊，紅橙黃青藍紫啦，咩都變晒，可唔可以？OK，冇問題，係啦，再係啦，又疫情，跟住又經濟問題，移民潮，係即係唉嗰個一連串，跟住之後換咗個特首之後，哇！我哋今屆好偉大嘅領導，係特首啊！我哋嘅偉大特首領導之下，英明領導之下，睇我哋嘅就業情況啊，睇我哋經濟數據，睇我哋移民人口，睇我哋嘅樓市、股市，係啊，股市係托住嘅，係呢個講過㗎啦，係啊，咁但係咪所有嘢急轉直下，連街市？街市都做唔住，每日都嗌救命，係啦。點解會好咁極端？所有嘢可以一急轉直下，係啦。其實係一個伏線，唔好理話咩教派，唔好成日諗住錢啊錢啊錢啊，錢只係一個工具，我嚟生活，係啊。我知道，我亦都相信好多香港嘅有冇錢嘅人。係，每日都係喺呢個咁嘅奴隸嘅制度，係啦，喺呢個係受盡幾乎上係一個幾百年嘅奴役嘅制度下，係不停咁去生存，去為咗嗰雞碎咁多錢，每日勞役。大家有冇諗過，你哋點解要喺呢個地球出世？唔係因為你阿爸同你阿媽係做愛搞埋一齊生咗你，唔係淨係咁簡單，唔係呢個表象咁簡單。係，其實每一個人無論你係咩教派都好，其實就係因為我哋要即係經歷好多生生世世嘅輪迴。其實一個人已經係經歷咗65000幾年嘅，至少啊，無論你相唔相信都好。咁點解記唔記得recall 翻大家嘅記憶啦？有年泰國嘅有10幾個細路仔跟住一個即係個領隊去歷險啦，去探險啦。咁喺個山洞度困住咗，因為遇咗個水有個水災浸住咗佢哋，困住咗喺裏面。咁奇蹟地佢哋差唔多成個月都生還，但係最 tricky 嘅係當地有高僧，其實經歷過幾次轉世嘅高僧，邊個我唔好記得，但係因為太多，但係佢係同佢哋有緣，咁佢哋即係佢哋係知道喺邊個位置可以揾翻佢，因為嗰啲係討債嘅陰靈係要將佢哋想收起佢哋，收佢哋條命。其實我哋而家換個角度，其實我哋就係經歷緊一啲劫難，只不過係唔同嘅形式咁嚟。亦都記唔記得大家呢幾日係上個禮拜啦，元朗有單新聞，個巴士司機係錦上路嘅方向，俾碌鐵棍插心口，好彩個司機係好人，佢冇事，神保護啊！因為點解成日叫人哋做好人有好報，就係咁嘅原因。點解每個人都希望想去升天呢？希望老嘅時候走得好呢？冇病冇痛。點樣可以做到呢？好多人都好渴求啊！
但係其實有幾多個人可以收得好好咧？其實係真係個人修持喺呢啲而家可以講話係叫亂世嘅環境之下，其實每一個人心裏面都會有怨氣同埋憤怒，包括我自己心裏面都會有好強烈嘅憤怒，因為太多不堪、不公平、不公義嘅事發生咗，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唔會直接會影響到你個人會唔會走得返去向天嗰方面啦，定係落地獄嗰方面走，係因為個人平日嘅修為。如果你係一個大奸大惡，好似 KK 園嗰啲，係殺人無數、虐待人，不停做詐騙，佢生生世世都要還翻去騙人嘅咁多種罪啊！佢要受翻晒，所以佢以後嘅子孫同埋佢未來，佢死去地獄，無論係俾人處決、死刑咁處決，定係係其他，就算佢有終身監禁，點都好啦，佢永遠都唔會過得好，因為佢犯下嘅罪孽實在係冇可能寬恕到，同埋而家係叫末劫年，大災難嘅開始，聖經都有描述，我哋叫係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事會發生，係我哋而家就正如係經歷叫出埃及記咁嘅情節，而家係開端，但係我哋點樣可以自保喺呢啲咁嘅惡勢？除咗喺人間係做得好平平安安，因為嚟緊就係死人會死好多好多好多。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劉伯溫講嘅説話，其實同古今中外嘅所有經典，無論係聖經啊、佛家裏面，同埋劉伯溫講嘅説話，其實互相印證。因為我哋即將要面臨好多生離死別嘅事件，所以我好希望有緣嘅朋友仔啦，係啊，聽到我今日所講嘅説話，希望大家無論以往做得有咩唔好，有咩係啲地方覺得自己做得唔好，以前有好多唔好嘅事，貪嗔痴，希望大家都會明白呢個世界上除咗錢之外，錢唔係問，錢係只係一個工具。就算俾你擁有，好應該咁講啦。打個比喻，我當你好似李嘉誠咁有錢，咁你覺得佢幸唔幸福啊？錢唔可以買到一切，錢唔可以買到健康，錢唔可以買到你嘅幸福。但係錢只可以去解決生活上嘅所需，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制度係俾人去叫鉗制住同埋壓迫，我哋要做每日朝九晚五、晚六，或者有啲人係要做十幾廿個鐘嘅，有啲人做十幾個鐘可能都冇好多嘅人工，被壓榨判上判，好多打工仔做文職嘅專業人士嘅，係啦。中高階層嘅，日日不停咁俾人壓榨，做朝九晚通頂，年終無休，放假都要做。呢啲我識嘅人大有人在，係我數都係咁樣。咁何謂有公義？你覺得我哋呢個世界呢個而家呢個社會狀態或者結構
係咪有問題咧？其實係存在有問題，不過佢哋唔會講，因為好希望我哋永遠 track 喺呢個位度，我哋就永遠係最高層嘅人服務，因為佢哋全部都係既得利益者，全部都係啦，人哋所講嘅光明會或者係同共產主義有關嘅人聯繫，撇除呢兩樣嘢啦。所以呢一個結構或者呢個制度係存在所謂好多不公嘅、不義嘅。咁所以大家要明白，係嚟緊點解會有咁多病毒？點解會有 Covid 出現？點解會有其他病毒？係都係人所去做出嚟嘅，係啲邪惡嘅。咁所以大家要喺識得揀，係啦，你係做好人啦，定做壞人？好人喺呢個世界係好難做，而且好人嘅數量係好似喺沙灘裡面尋珍寶啊、尋珍珠咁難。所以善良嘅你，或者以前係從惡嘅你，都應該要好好咁反省下自己，需唔需要係將自己去洗心革面？如果唔係嘅話咧，未來嘅日子將會好快會被神清算。要知道，雖然係講神，好多人都覺得啊，邊有神㗎？有部分邊有神？有鬼㗎？可能有啲人就話啊，我淨係信有鬼，但我唔相信有神，因為我未見過嘅，亦都有呢啲嘅情況出現嘅。有部分我頭先講過啦，只係信自己嘅，係我信瞓覺嘅，我信自己嘅，亦都有大有人在，係咁。但係大家唔好太愚昧，因為我哋呢個世界都係我哋嘅創造主創造出嚟嘅。只不過我哋而家嘅所奉行嘅唯物思想啊、物質主義啊，或者係功利主義，係唔係你死就我亡啦？或者係嗰啲叫咩？唔係自利利他，係個人主義抬頭，係同埋咩都話科學，係咩都要科學。科學其實好大程度上係阻礙咗人去接觸神，因為神唔係科學呢個維度，科學只不過好皮毛嘅一樣嘢，係。而科學同醫學本身只不過係根據經驗總結出嚟嘅嘢，所以人唔好咁狹隘，因為我哋好多嘢都係俾呢啲主流媒體去影響咗，好多嘢都係扭曲咗。好似講翻而家嘅風氣啦，淨係講一單好簡單嘅事，大家都知邊個叫河馬，邊個叫可伯、何太。呢啲係咩理論呢？點解一個咁嘅雞婆都可以可以喺度做咗網紅呢？其實呢啲人點解會俾人放落嚟呢？其實所有嘢都係有條特別通道去放佢哋落嚟，所以呢啲已經唔係見怪不怪啦。仲有更加多啲僆仔玩好多 P，或者換女朋友，玩完一個劈完一個又再玩下一個。咁你覺得呢啲係咩風氣？10幾歲都未到18歲就搞呢搞路，咁你覺得呢啲係咩風氣？呢啲係咪應該鼓吹啊？10歲定11歲嘅僆仔喺巴士度去睇鹹片，咁你覺得呢一個係更加係好嘅風氣啊，定係壞嘅風氣咧？其實所有嘢都係扭曲晒，
仲有一點，大家唔好成日以為係特別係男士，我唔知女士嗰啲會唔會係好中意睇 AV 啦？可能有部分好色嘅會好中意睇 AV，但係我話俾大家聽，睇 AV 睇得多，或者你睇 AV，其實嗰啲拍 AV 嘅人其實全部都係鬼上身，係嗰啲人最尾走嘅狀態係好不堪，一係唔係俾人殺就去自殺。係啊，即係唔係就死於非命。其實你可以上網去 search 翻日本嗰啲拍過 AV 嘅人，有幾多個係即係走得好好㗎？冇㗎。好似娛樂圈嘅人，有幾多個可以走得好好㗎？其實都冇㗎。不過大家喺呢幾廿年叫係功利主義或者係太唯物功利主義嘅情況下，特別係呢十零廿年，個個都好希望發明星夢啊，係靠出賣肉體啊！香港有條女係做 AV 㗎嘛，去日本係啊，咁你咪睇下，到時睇下咩下場。千祈唔好以為你睇嘅冇嘢，其實你睇嘅時候，你身邊已經感召咗一啲唔好嘅。感召咗一啲唔好嘅氣場喺你身邊，你越睇嘅時候，其實係損耗或者虛耗緊你身上面嘅腎氣，你嘅正氣就會入侵咗啲邪氣，同埋嗰啲係因為陰鬼。咩叫鬼地方？好似地牢呢啲狀態，地底下面嘅狀態，商鋪大家咪唔好去咁多咯，因為陰氣重啊嘛。大家明呢啲陰氣，但係你都要明白乜嘢陰氣，咩叫邪淫？邪淫就係你睇 AV 係啦，叫咩手淫呢啲，其實你睇嘅時候，佢已經係損耗你嘅肝你嘅腎氣㗎啦。如果你日積月累咁樣睇，其實佢會影響你嘅思緒啊，同埋影響你嘅面容。唔好睇少呢啲咁嘅行為，其實你係等於慢性嘅自殺。係，我唔係嚇人㗎，係講真。所以大家要好好注意自己嘅一言一行啦，因為街裡面而家有好多着到好暴露，其實就係嗰啲魔就上咗身，係佢就係魔子魔孫。點解釋迦牟尼佛話好多魔會去扮佛嘅徒弟啊門徒啊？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周圍都係妖魔鬼怪，都投晒胎嚟做人，所以你會見到而家做時裝嘅人出嘅啲衫越嚟越少布，係啦，越嚟越暴露。不如唔好着，不如貼兩塊膠紙落去，貼住粒的，咁咪好靚咯，啱唔啱先？使乜嘥咁多錢去買衫啊？即刻上頭條添啦！大家要搏出位啊嘛，啱唔啱先？有冇講錯啊？其實好有傷風化。大家有冇諗翻十幾廿年前有冇咁癲嘅？而家基本上係你越着得暴露，你覺得咁樣去靚咩？其實每個人都有條腿、有隻腳、有個胸㗎啦。如果係女士，男嘅啊，每個人都有手臂啦、有胸㗎啦，係啊。其實大家唔使咁concern人哋點樣睇你嘅喎，係因為你就係你，係唔好因為你自己紋咗個紋身而打開個心口啊，打開個背脊啊，打開個係啊。整個開叉裙俾人睇嗰隻大髀啊，係啊，其實個個都有㗎，大人細路每一個人都有㗎，係啊。不過你不知不覺你唔知自己做咗好多罪，而嗰啲罪係你之後死嘅時候你要承擔翻，你去破壞，去係啊。其實神係有神嘅規矩，你點樣去翻天堂，定係你決定落地獄，就係你呢啲種種嘅行為去斷定你係應該上天定係落地獄。如果到呢一刻，啲人都覺得自己做嘅所作所為啊，我中意點，我覺得咁樣靚咪得咯，使乜理人哋？咁你就錯，係好錯。呢啲風氣，呢啲就係魔嘅盛行。
唔係一個正常嘅人會做。而家點解會搞到周圍點解咁多人要會離婚啊？係啊，真係會咁多第三、小三、小四、小五啊？係呢啲係咩風氣？就係你哋呢啲人係為咗錢不擇手段去勾引、去踐踏神定下嚟嘅標準嘅準則，所以冇得怨。到死嗰刻，如果犯過任何戒條嘅都唔懺悔嘅時候，我哋真係會跌落地獄，而唔好成日以為地獄係假㗎，係真實不虛嘅，係堅係真實存在嘅。前蘇聯以前喺1950幾年初，佢已經喺地底嗰度挖開咗一個地窿，佢去鑽探勘探嘅時候，佢已經打落咗地獄，打開咗地獄之門。突然間繼續去研究，係因為靈界嘅守護神上咗嚟，陰界嘅地獄嘅使者上咗嚟，係真實嘅地獄使者，唔係同你玩玩下講嘅所謂扮演人物角色嗰啲地獄使者。所以大家唔好再咁膚淺，唔好再咁白痴，相信傳媒講。而家其實所有嘅傳媒、所有嘅媒體講嘅，其實都冇咩係叫一個叫正確嘅價值觀。對小朋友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喺電視機睇嘅所謂嘅垃圾劇，其實根本冇資訊可言。佢哋報嘅新聞只不過係以偏概全，係傾側去一邊，只係報喜不報憂，唔將真實嘅資訊啊情況講俾人聽嘅時候，咁你覺得呢個係咩世界？呢個係咩社會？係咪有公義、公正、公開嘅社會？相反，係一個低劣嘅，不擇手段嘅、橫蠻無理嘅社會。仲有最近，有條村，香港有條村又係俾人收翻，突然間去圍封人哋條村。其實呢啲係冰山一角，其實好多細嘅村落啊，如果佢俾佢收咗其他嗰啲村民一條叫強佔你嘅村嘅地，即係強搶民產，咁佢搶得一家之後，嗰啲就失手㗎。所以其實呢一個風氣係咩咧？共產定係資本啊？係啊，其實應該咁講啦，兩個都係失敗嘅。喺神裏面冇呢個咩共唔共產、社唔社會，係唔係呢啲嘅？共產主義好定資本主義好？相對嚟講係資本嘅，但係兩個制度都有佢嘅弊端，但係資本主義一定係優勝過共產主義。冇一樣嘢係絕對好嘅，但係共產主義就係由你嘅小朋友好似一個幼苗成長嘅時候，佢就會扼殺咗佢思想嘅機會，佢就不停咁洗腦。咁我哋而家香港嘅小學生有經歷同一樣嘢啦，係日日升國旗、識唱國歌，係啦。而家就玩埋，其實啲學生讀完書，香港學生 local 嘅長大咗之後，都唔係俾你讀嘅，係改到癲晒嘅時候，咁你覺得我哋呢個世界唔係淨係我哋香港啊，係全世界都係咁亂、咁荒唐、咁荒誕嘅時候，咁你覺得神係咪會唔理、坐視不理？唔會啊，係會出手啊。所以大家喺
一齊見證神出手嘅事之前，一定要明白，要擺好自己嘅，你係要做個好人，定係做一個衰人？如果你揀錯邊，埋錯邊站，呢一期就永不超生。倘若以前做過任何錯事，每一個人都會有經歷犯過唔同錯誤嘅錯，唔同程度嘅錯同失誤，快啲向神道歉，求佢原諒，因為未來真係會死好多人，唔係玩嘅，唔係講笑。有神嘅信仰嘅人，希望大家盡量唔好再殺生食肉咁多啦，唔好再迷住任何嘢，因為我哋呢個世界好快就會重整，到時每一個人都要靠神去保護。如果再唔趕快咁懺悔認錯，神係會好冷酷咁樣將所有邪惡嘅嘢都會一一咁清除，無論係達官貴人定係普通市民，唔理階級，一一清除。因為我哋而家就嚟快到見證神嚟到嘅時候，亦都唔係再成日講話錢。當你有好多百億，你會唔會好慷慨解囊咁樣幫助一啲好貧苦嘅大眾？只有絕大部分嘅人只會一直向上追求無止境嘅財富。佢哋有財富，佢哋會唔會幫人？我相信個答案係好微嘅。可能有靈性嘅人係會主動幫助人，我相信有好人，所以就要睇大家係做一個視金錢如命嘅人啦，定係視你嘅性命係為寶貴嘅嘢。未來嘅日子真係考驗人性嘅光輝，唔係假嘅。而家已經種種跡象已經顯現咗出嚟，不過大家一直㗎繼續沉迷炒股票、做生意，賺得多1蚊得1蚊。越唔好景嘅時候，生意越難做嘅時候，啲奸商就越嚟越多，越嚟越無恥無良。咁證明咗啲咩？就係時間到，快到。所以希望大家有個心理準備，認清楚你係要做個好人，定做一個壞人？做一個正義嘅人，有光明嘅、有使命嘅人，定係做一個毫無靈魂、淨係追求金錢嘅人？呢一樣嘢係會徹底改變你一生。所以希望大家好好考慮，思考下人點樣出世，唔係淨係諗住做人平平淡淡，或者係諗住好風光咁過一輩子。冇啊！呢一世，而家呢個世界係全球共同命運體，可以做到嘅就係靠我哋
每一個喺地球上嘅人嘅意念，可唔可以去改變成個世界嘅格局？如果邪惡嘅人多過善良嘅人，仲未醒嘅人，我哋嘅地球，我哋呢個所謂係叫係全球一體化嘅地球，好快就會進入戰爭嘅狀態。所以係同埋進入極多災難嘅狀態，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醒，因為未來嘅時候經濟狀態會更加惡劣，更加急速惡化。希望大家有錢嘅人係有能力嘅人，盡量幫助身邊有需要嘅人，因為我哋而家係玩係啊，呢一屆嘅政府係想留島不留人。香港人要自救嘅時候，就要自己團結，因為好多叫偽香港人，有好多人攞咗你香港人嘅身份去其他地方去做壞事，千奇百趣嘅都有。所以點解而家會排華就係咁嘅狀態。所以大家係香港人，土生土長嘅香港人，一定要更加明白咩叫真理，咩叫正義。因為神永遠都會企喺正義，全世界都係一樣。大家都記得係前幾排係 Charlie Kirk 俾人殺咗嘅，佢係為神殉道。無論咩教派、咩嘅宗教嘅，係大家都要為佢係同佢屋企人係同美國每一個全世界嘅每一個地方係為善良嘅人而祈禱。希望佢哋大家都和平，希望可以推翻一切無理嘅，因為再咁落去，如果全部都係不仁不義嘅人去當權嘅話，好多好多嘢係就會好快接踵而嚟。我哋離3戰就唔遠㗎啦，得 free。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一定要堅守善良，良知係好緊要。有錢都買唔到良知，而家好多有錢嘅人係冇良知，發生咗好多不公平係唔公義嘅事。所以喺神嘅角度嚟講，良知好緊要，好值錢。你係可以升天返去天國嘅。所以希望嗰啲為咗係正義而犧牲嘅人，為咗神而殉道嘅人，佢一定會永遠站喺個神嗰個方，同神係同在，無論咩教派都係。千祈大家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一點，唔好排擠任何宗教，真係每一個宗教都係神去顯現出嚟嘅，只不過係對應唔同嘅民族，所以大家係共融。所以基督教唔可以對天主教人話，我係基督，你係天主嘅，我哋有分別嘅，其實錯㗎。佛家亦都係一樣，佢唔會話敵我，冇敵我。其實大家嘅道理最終都係希望人向善。其實就係我哋人本身好複雜，每個人都好自私，所以大家為咗權力，用宗教去排擠、去起義、去分別，所以先會有咁多教派上一直以嚟咁多嘅衝突，根本就唔需要。但係邪惡嘅人的確係好多，因為好多都係由動物轉世嘅，由魔轉世嘅，好多。所以呢個社會變得咁複雜、咁混亂，就證明神好快嚟。所以大家趕快懺悔，趕快認錯，求神原諒，用你自己嘅方式向神
去係去懺悔、去傾訴，係或者去祈禱。呢個係我一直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同大家講嘅説話。所以真實嘅説話，或者係應該咁講啦，忠言逆耳呢四個字真係講得好啱。呢係啊，我覺得以前古人所講嘅好多説話，其實全部都係好啱。當你逐漸懂事啊、年長啊，你接觸嘅嘢多咗，你就會明白古人古文化留落嚟嘅智慧係真係最好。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其他健康上嘅資訊。今日就同大家傾到呢一度啦。鍾意嘅就同你朋友仔分享，係啦，要按讚同埋支持我，話俾你身邊嘅朋友仔聽。而家時間已經好急啦，好緊迫，希望大家知道發生咩事，要由心底裏面改。希望大家都平安度過呢啲劫難年。好啦，拜拜。